好，大家好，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下新移民其實嚟到加拿大可以點樣做自己嘅財務嘅分配或者處理啦，令到你有更加好嘅退休規劃，或者可以安排你自己點樣買樓或者子女教育啦。咁我唔係一啲咩嘅保險經紀或者啲財務策劃啦，但係我係作為一個自己去了解咁多唔同嘅啲叫做 register account 咧。去為大家分享少少點樣做會好啲嘅。咁其實我諗你嚟到呢度，如果你去銀行咧，其實佢哋一定會同你講呢啲咁嘅 register account 嘅。咁點解大家不停會講呢啲 register account rather than 呢個叫做投資嘅戶口咧？因為呢啲戶口咧都會有佢哋各自嘅特色嘅。第一咧就係TFSA 咯，我諗無論你身邊嘅朋友啦、財務策劃啦，或者你自己上網去揾啦，你報稅嘅時候啦，你都會聽過呢個 TFSA 呢個 tax-free saving account 嘅。咁呢個免稅嘅儲蓄戶口咧，其實主要功能就係每一年咧，你都會有一個額度嘅，譬如7000蚊或者8000蚊嘅加紙啦。咁就比上嗰一年政府公佈嘅一個數字咧，你就可以擺錢落去。咁入呢一個戶口嘅收錢咧，你都可以唔需要報所謂嘅 capital gain 或者任何嘅一啲息嘅呢個 tax 嘅。咁所以你係唔需要一交任何稅項，但係呢一個戶口如果你有任何嘅 loss 咧，亦都係需要自己去take 翻個 risk 嘅。你係冇呢個 capital loss 嘅一個 tax 嘅 arrangement 嘅。咁而呢一個咧就係好多時候根據翻你自己嘅個收入啦，多數人都會選擇咗TFSA 先嘅。原因就係因為佢係一個你可以隨時隨地都可以攞翻錢出嚟，但係咧佢唔需要一個限制，但係咧你會有個位要特別注意，就係你唔可以隨時隨地擺錢入去嘅。就好似頭先我講，會有個限額嘅。如果你超過嗰個限額咧，其實你係會罰息嘅。佢係不停會罰息，直至你攞翻超出咗嘅錢翻嚟嘅。咁第二個嘅 register account 咧就係 RSP 啦。咁 RSP 係更加複雜少少嘅，因為佢其實係幫你去將你嘅稅咧係延遲去你退休嘅時候攞出嚟再俾稅嘅。佢唔係一個計劃你唔使俾稅，而係你要俾稅之餘，你可以用一個比較低嘅一個 tax bracket 去俾稅。咁如果你嚟自香港，你就會明白我哋係一個遞進式嘅稅階嚟嘅，同樣地加拿大都係嘅。咁只要你嘅稅階咧係喺退休嘅時候咧，正常個收入比較低嘅時候，你去攞翻啲筆錢出嚟咧，變相你要將嗰筆錢去俾稅嘅數字咧就會有所下降。咁所以呢一個戶口咧，主要其實係俾一啲比較高收入嘅戶口嘅人士咧去應用嘅。咁而呢一樣嘢咧就係亦有一個限額嘅，佢每年只會係你上一年收入嘅18% 嘅啫。譬如你今年你想擺錢入 RSP 咧，你要睇翻你 CRA 嘅 tax return 咧，究竟俾咗幾多錢你？Maximum 咧就係你上年嘅18% 嘅33,810嘅今年。咁但係咧，如果你嘅人工咧本身就唔係好高，咁你嘅限額咧就一定會低過你嗰33000噶啦，可能會更加低，可能1200。咁對你嘅效用咧，其實就冇乜嘅啫。咁所以點解頭先講到啲人會推薦你使用 TFSA 先 rather than 呢個 RSP 嘅？咁第三個 register account 咧就非常有用嘅。如果你未買過任何樓，你仲係有首置嘅身份嘅話咧，咁你係有呢一個着數咧，係開呢一個 FHSA 嘅戶口嘅。咁你開呢個 FHSA 嘅戶口咧，其實佢係兼顧咗 RSP 同 TFSA 嘅一啲特點嘅。意思就係話，如你係可以用佢嚟抵稅啦，佢係會扣咗你嘅 taxable income 嘅。咁但同時咧，係呢一個 FHSA 賺出嚟嘅錢咧，係唔需要俾稅嘅。咁前提咧就係你攞呢筆錢出嚟嘅時候咧，你係攞嚟買第一間屋嘅。咁佢一個限制就係你開戶口之前4年咧係冇擁有過
住屋嘅。咁但係咧，你戶口咧淨係可以持有咧10年嘅啫。咁如果你15年入邊你都冇攞佢筆錢出嚟買樓咧，咁呢筆錢咧就可以免稅轉入去 RSP 或者 RF 嘅。咁但係咧又會跟翻 RSP 咯。你攞出嚟嘅時候，佢會同你計稅嘅。咁所以呢個計劃主要係俾一啲人咧，就係嚟到加拿大或者本身喺加拿大未買過樓。咁所以呢個計劃咧係幫助你去儲一筆錢，而呢筆錢咧亦都有個限額嘅，每年咧係8000蚊嘅。咁你如果儲4年，咁就會有呢個儲5年咧就有4萬蚊嘅。咁呢個亦都係 maximum嚟噶啦。咁如果你同你伴侶各自儲4萬蚊咧，咁你就有8萬蚊嘅呢個 RSP 嘅一個就係呢個 FHSA 嘅限額噶啦。咁再用埋呢個 RSP 嘅 First Home Saving Plan 咧，咁你就會有筆相當大嘅數字咧，俾你去買第一間屋噶啦。咁當然啦，你要睇翻你自己財政嘅情況啦，究竟值唔值得喺呢一個時候買樓啦？因為而家加拿大嘅房屋市場都比較難以估計嘅。咁第4個咧就係 RESP 啦。RESP 咧其實係一個註冊嘅教育儲蓄計劃嚟嘅。咁佢係咩嚟嘅咧？其實係幫子女咧喺唯一子女嘅教育係大學或者教呢個專上教育嘅一個儲蓄計劃嚟嘅。簡單啲講就係你有子女嘅話咧，其實佢可以俾你擺一筆錢落去嘅。咁嗰筆錢咧，政府係會自動幫你匹配20% 嘅供款嘅。咁最多其實都只可以有7200蚊嘅啫。咁但係喺加拿大嘅情況下，叫做有少少幫助啦。咁你點樣去選擇呢啲戶口咧？其實就TFSA 咧係唔可以抵稅嘅，佢只不過係你 test 嘅 income 再擺錢落去嘅啫。咁但係咧，你攞翻出嚟就唔需要再俾稅啦，因為佢已經 test 咗個 income 嚟噶嘛。咁所以你就直接攞翻出嚟啦。咁佢主要用途可能都係一啲中短期啦，或者你應急嘅時候可以攞翻出嚟用嘅。RSP 咧其實就係最主要俾你退休用啦。咁所以佢係咧唔可以抵稅嘅，只係延期抵去扣稅嘅啫。咁佢咧最多咧其實就係得18% 嘅每年。咁如果嗰年咧你根本就冇收入咧，咁你就根本用唔到咯。或者太高收入嘅話咧，咁呢一個計劃就比較適合你啦。如果你低收入咧，就都唔乜用處嘅。咁 FHSA 咧就係俾你購置房屋啦，第一間屋啦。咁所以你係需要符合佢嗰個條件，同埋佢有 maximum 4萬蚊終身8K 每年咁樣嘅。咁 RESP 係純粹俾你嘅子女去儲錢嘅啫，科教育啦。但係事實上就係咁啦。如果大家想知多啲消息或者交流下咧，可以留言去大家一齊去傾下嘅。